呢度咧就拱北口岸啦，同埋青茂關口啦，仲有珠海站嘅城軌站啦。呢度上車係好方便嘅。成個拱北關口10幾年先出一個新盤，跟住咧，如果你搭巴士喺我哋呢度，頭先咧喺嗰個主站度行過嚟，大概就5分鐘到，就係真正做到步行過關。所以呢度個交通同埋人流最多嘅，而且咧佢租金咧係有保障俾你。最緊要一樣嘢咧就開發商咧有一房咧租金3000蚊補貼到2房3房咧租金5000蚊嘅補貼，直至到交樓為止，非常之抵嘅。成個拱北關口唯一一個新盤，咁而家事不宜遲咧，帶大家去睇睇我哋嘅價格啦。開發商幫你補貼5000蚊，5000蚊俾你，每個月俾，直到交樓為止，就係呢套單位啦。3間房嘅64個方做3房，好實用，而且咧豪裝交付嘅，喺拱北關口。頭先大家都見到啦，輕軌站啦、街市啦，同埋青茂關口啦、拱北關口3關口，租金咧係5000幾蚊。而家補貼咧係5000幾蚊，真係非常之抵啦！俾大家睇下我哋成個單位啦嚇，3間房100幾萬咧係細啲嘅一個房嘅，但係佢租金補貼去到3000蚊，跟住咧係100幾萬首付咧10零萬就可以上車啦！喺拱北關口真係不可多得嘅樓盤嚟嘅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啲攞嚟收租啦，或者為咗方便上班步行過關啦，呢啲單位係好適合嘅。攞嚟出租都好啦，或者攞嚟自己住都好啦。一個人咧或者2個人同女朋友住咧，呢啲非常之 OK 嘅。或者以後結咗婚之後咧，仲可以多間房俾你嘅小朋友喺度學習啦，喺度玩啦。跟住呢度咧仲有間房可以住嘅。哇！呢啲單位雖然面積唔大，但係睇起身咧好溫馨嘅，做咗榻榻米之後住起身係好舒服嘅。咁重點帶大家睇下啦，呢間房咧做咗呢個飄窗之後咧，望出去見到未？拱北關口、城軌站啦、下灣街市啦，樓下呢個仲有公交總站啦，搭車出去都方便，坐車去旅遊亦都方便，步行過關亦都方便。所以咧，你想要人流多，想要租金有得保障嘅，又想租金補貼俾你嘅，咁呢個單位啊嗱嗱聲過嚟睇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個視頻就介紹到呢度啦，下一期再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